Hello，你哋好嘛 ？Hello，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。我叫做張有為，英文名叫 Christopher，係一個導演嚟嘅。咁因為我嘅英文名關係咧，我啲朋友成日都講笑啊，就話我係 Christopher Nolan， 識笑即係知佢係邊個啦，係咪？喂，咁好尷尬噶嘛，即係佢咁勁喎，但係俾人話我係佢喎。唉，咁但係咧，我發覺原來咧咁樣都有好處嘅，因為咁樣咧就會提醒我，哎呀〜有為啊有為，你要加油啊！你要做到好似 Nolan 咁勁至得。嗱，咁所以喺度咧，我有個建議俾大家嘅。我想問下，呢度有冇人係做生意㗎？有，可唔可以舉手睇下有冇？冇。OK， 有冇人係中意踢波咁嘅咧？有冇？睇人踢波 OK， 冇唔緊要啊，因為每個行業咧都總有啲好勁嘅人嘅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如果你中意踢波，叫美斯。咁你應該就會踢波勁啲啦，或者你如果中意咧係你中意做生意嘅，講呢個嘉誠，咁你一定會發達嘅。睇嚟唔係幾好笑喎，算啦，唔搞笑啦。係好緊張，因為咧今次係我第一次做舞台劇，係啦。咁早幾日咧就有個工作人員啦，佢就問我喎，佢話：你平時拍開片嘅喎，做咩無啦啦拍個咁嘅戲咧？你知劇場揾唔到食㗎嗬？其實拍嘢咧都揾唔到食嘅。點解我想做劇場啊？因為我好想好似 Nolan 嗰套 Interstellar 咁樣超越時空。就係咁咯。佢笑一笑，然後就冇再同我有任何眼神嘅交流。我諗咧，佢覺得我黐咗線。但係我知我唔係㗎，因為我好肯定喺劇場呢度。我一定可以超越時空。呢個戲係由明舅父送俾我嘅一張聖誕卡開始。其實聖誕卡冇咩咁特別啫，但係個問題係我收到嘅時候係9月30幾度啊，大佬！我記得嗰陣時應該係我啱啱入咗醫學院冇耐，哇！我阿媽〜不知幾開心啊！好似完成咗佢人生最大嘅成就咁樣嘅。跟住佢咧，佢話要幫我擺翻幾圍喎。跟住佢又 call 晒嗰啲姨媽姑姐叔伯兄弟。咁當然唔少得啦。仲有我舅父我舅父都係醫生嚟嘅，外科醫生，又係我阿媽湊大嘅喎。所以我阿媽成日同人哋講：好閒啫，成世人湊大2個醫生啫嘛。跟住咧，佢繼續打電話啦。但係唔知點解邊個都揾到，就係揾唔到明舅父，打極電話都冇人聽。阿仔啊，打去醫院問下啦。咁我咪打去醫院咯。係你好啊，我想揾楊啟明醫生。嚇？媽咪啊？醫院話舅父辭咗職喎。佢咪黐咗線啊！一定喺出面識埋啲唔三唔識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講你啊。我阿媽咧，其實佢執緊行李趕住去公幹㗎，咁我追問佢咯。媽咪啊，咁我使唔使繼續幫你揾下舅父添啊？梗係要啦，冇嚟搭曬，點會打極電話都唔聽㗎？你啊，到時記得準時嚟啊嚇，好多 Auntie Uncle 喺同你影相啊。嗱，俾心機讀書 ，GPA 至少過3.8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喎，3.7啦。Don't argue, OK？梗係 OK 啦，因為都冇得 argue 嘅。佢就係咁咯，成世好似好忙咁嘅。其實我只係想話俾佢聽，我有線索。因為咧呢張聖誕卡係咁寫嘅，請到兒童醫院加護病房，有聖誕禮物給你，明舅父。兒童醫院加護病房，明舅父。嗰日咧，成個天都係灰色，好多雲，落咗成日雨㗎，仲搞到我濕晒。兒童醫院加護病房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去咋。
嗰度咧就瞓咗好多小朋友嘅，但係啲小朋友咧同平時我哋喺街見到嗰啲咧係完全唔同嘅喎。佢哋咧就瞓晒喺張床嗰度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佢哋對眼全部都係灰色嘅。但係佢哋一直望住個門口，唔知等緊啲乜嘢。突然之間咧，有人大聲嗌：佢哋對眼發晒光！各位小朋友，小丑叔叔嚟探你哋啦！哇，係小丑啊！來齊齊玩樂大合唱，大細小朋友樂高頭，得我投入並夠。來看我叉腰拍拍手，大笑出來你別憂愁，開個玩笑心樂透。來跳跳舞，來拉拉手，再扭扭腰先夠。好高笑臉又白面面，看小丑上樂透。來齊齊玩樂大合唱，大細小朋友樂心頭。若有眼淚我吹個佢送魔法入心裏。快變個氣化！我最愛看趣字滔滔，跳跳扎扎。變隻小魔獸，盡浪自由變奏。來齊齊玩樂大合照，大細小朋友樂高頭，得我投入並夠。來看我叉腰拍拍手，大笑出來你別憂愁，開個玩笑心樂透。快變個氣化，說句咒語，細細看看拍攝要快，三眼變粒流，過一刻又變走。來齊齊玩樂大合唱，大細小朋友樂高頭，一起來歡笑聲夠。來看我叉腰拍拍手，大笑出來你別憂愁，跟我合照戲熱翻。多謝大家，多謝，唱得好唔好啊？好。唱得好嘅話，俾啲聲嚟聽下好唔好啊？係嘅。喂，咁開心，咁不如我哋影張相咯喎。好啦喎，笑得開心啲喎。好。唔好意思啊，係舅父。啱啦，過嚟幫我哋影相。咪住先，你係咪 A B C D E。佢係咪舅父？唉，仲影？影，一二三。啊，開咗學咯噃，有冇去 O Camp 啊？識咗幾多個女仔咧？3個？2個？唔係一個都識唔到啩？哦，我知啦，梗係你阿媽唔俾你去啦，係咪咧？做咩啫？唔認得我咩？哎呀，我陣間仲要去第二間醫院探病啊嘛，費事換嚟換去啦。做咩啊？我覺得我黐咗線啊！大概啦。我黐咗線都記得你中意飲啲咩啊？咖啡加檸檬，口味冇變啊嘛。係喎嚇，你辭咗職啊？大概啦。哎呀，你做咩唔聽阿媽電話啫？忙啊嘛。哎呀，你做咩唔話俾你知你辭咗職啫？你估你阿媽聽到會有啲咩反應啊嗱？佢咪又係。你係咪黐咗線啊？一定係出面識埋啲唔三四人啦。咁啊係。咁但係，咁呢張卡有咩意思咧？今年忙啊嘛，費事唔記得，咪寄定俾你先咯。嚇？你今年唔同我哋過聖誕咩？大概啦。咪住先，你幾忙都好咧，都會同我哋過聖誕噶嘛。哎呀，你咪有啲咩瞞住我哋啊？有啲咩發生咗啊？
真係啊！哦，係咩啊？係咩啊？係咩啊？唉，我收到你阿媽寄過嚟嘅請柬喎。各位摯愛親友，小兒有人不負眾望，終於升讀港大醫學院會成為一位妙手仁心嘅杏林新秀，以懸壺濟世為己任。而家誠邀各位到場見證，酒微菜薄，望各位撥用光臨。姑姑，你有冇頭罩啊？點啊？攞嚟笠住你個頭啊？我咪笠住咗咯，塞住你把口啊！唉，我明喎。哇！你知唔知我嗰陣讀醫咧，你阿媽都幫我擺咗幾圍啊，仲有我斟茶俾佢每個 friend 啊！哇！真係斟茶都斟到手軟。你知又好啦，仲講做咩啫？做醫生好唔見得光咩？你見得光都唔使咁大聲係嘛？咁見得光嗰啲咧睇下寫咩先？今年電影節買咗20張飛，睇到飽為止。哇！真係2日睇一套先睇得晒喎。喂，咪住先，你點解有 IG 嘅？我成日同你傾偈噶噃。你個名唔係要叫做明明 underscore stage 4係咪啊？驚唔驚喜啊？女嚟喎。細路，你咁樣咧，可以俾人呃㗎。喂啊！你黐線㗎，要唔要諗住腳？癲佬，你扮女人，變態佬！如果你阿媽知道咗你呢排掛住睇戲又唔讀書，你估佢點諗啊嗱？哇！你仲諗住爆我出嚟啊？唔係啩？係啊。係你。有嘢俾翻你啊！咩嚟㗎？哎呀！呢個啊，認唔認得啊？你小學嗰陣生日啊咧，嘛，我記得。嗰陣時咧，你咪着住對小丑衫咯，然後咧就喺廚房咧推個蛋糕出嚟嘅。我仲攞咗2個波出嚟拋嘅。係啊，跟住咧就車咗落個蛋糕度啊嘛。你笑得好開心㗎。係啊，我哋笑得好開心，唔係開心，係恥笑啫。搞清楚先，你阿媽係冇笑嘅。唉，佢啊梗係冇笑啦，叫你俾部相機我啊，即刻逼我還俾你。但係咧，佢又冇遞到你拍嗰啲片喎。原來嗰陣講埋啲咁嘅嘢喎。你話過嘅，你想拍嘢啊嘛。係啊，唔記得啦。咁都係嘅，有陣時人大咗咧，真係好多嘢都會唔記得㗎喎。係細個講嗰啲點可以當真啫？但係我又覺得細個講嘅嘢先係最真喎。係算啦，我唔識拍嘢㗎。拍嘢有幾難啫？拍個掣就係咯。唔係㗎，好難㗎。我參加好多比賽㗎，得1次優異咋。咁都幾好啊！但係嗰次得我一個參賽咧，連亞季重拳都唔頒俾我。唉呀，有為啊！你知唔知我呢排喺度諗咧？如果第時我死咗，你估你阿媽會喺我個墓碑度寫啲咩啊嗱？都係嗰啲咩外科聖手永垂不朽啊咁咯。我估多似係啊！但係如果俾我寫，我諗我會寫一個中意做小丑嘅人。你咧？唔知啊，冇諗過。咁啊，攞翻屋企，慢慢諗。完美嘅線條，身材玲瓏仿得，鏡頭沉實穩重。我一拎翻部相機咧，我覺得好似觸電咁樣啊！嗰陣時咧，我生日，舅父見我咁中意拍嘢咯，咪送咗部單反俾我咯，係我人生第一部單反。但係我只係擁有咗佢大概30秒，跟住我阿媽就逼我還翻俾佢。
其實咧，我8歲嗰陣時咧，已經偷偷地攞咗我阿爸嗰部 CCD 咧喺度拍嘢㗎啦。我屋企嗰度拍嘢，其實都唔可以話係拍嘢嘅，我只係攞住部機咧喺度亂咁揈，但係我好開心㗎，我拍到所有記憶卡都滿晒。或者我今日咧可以再試一次咧。張有為，喂，媽咪，你咁早翻嚟嘅？你搞咩啊？我冇我溫書啊。我見你拎住部相機喎。係啊，我咪睇緊嗰啲醫學嗰啲片咯。哇！開俾媽咪睇下，媽咪都想睇下。我玩一下啫嘛。叫你玩下讀書。我都係休息一陣啫嘛。休息一陣，我今個聖誕啊已經幫你報咗個交流團啊，帶你去外國睇下嗰啲醫學嗰啲發展嗰啲啊。媽咪，可唔可以休息1年啊？你想玩拍片咋嘛？哎呀，媽咪啊，咁其實會拍嘢都唔係真係咁大件事啫，係嘛？你有冇睇過哆啦 A 夢？嚇？哆啦 A 夢啊！有。嗱，胖虎咧應該走去打雙撲，而唔係去唱歌，因為佢無論點唱都好咧，都係咁難聽啊！咁但係其實佢打雙撲，佢都可以間唔中唱歌㗎，係咪？咁你諗下啊，美斯咧1-3唔去踢波，2-4-6走去打籃球喎，佢冇專心做好件事啊！佢頂籠啊喺球場上面成日散步嘅矮仔咋。咁但係如果咁做，佢好開心咧？呢啲唔係叫好開心啊，呢啲叫黐晒線啊！張有為，你咁樣咧兩頭唔到岸，到最後啊，連自己都養唔掂啊！不如我哋唔好講錢啦，好唔好啊？有邊個唔講錢㗎？咁好多人都唔講錢㗎，有啲人係唔中意講錢㗎。你講邊個啊？我唔係咁講出嚟咯！你老豆啊，就係呢個世界上最蠢嘅人啊！一啲才華都冇，就抌低晒所有嘢，走去美國追尋佢所謂咩夢想喎！而家點啊？咩都買唔到，屋又買唔起，咩都拍唔掂，仲時不時仲問我借錢添啊！咁但係有時有啲嘢係要有犧牲㗎嘛。佢犧牲咗你同我咯！即使再堅強，多少次忍讓，結局原是偏強，挫敗仍是同樣，凝望漂亮那肖像，我偶像，假裝去補償。幾千個人期待那曙光，仍舊仰望，直到光流汗，要奮力對抗，越捱越茁壯，盼望有天靠岸，假裝去補償，虛放似一樣。攝錄原是抽象，可會令你似失了常？漸行漸遠就閉幕，細膩漫天，風雪再遇上，而夢碎破滅，驟變故事劇情醖釀。回憶中的某某，美麗眼眸，愛獨上西樓。各承受痛苦、抑壓與內疚，願放手，一
眼白髮低頭，眼淚流，覓尋路向，要對調立場，不必再緊張，只一刻素養，星星同情與可憐，容我情盡收，抹去淚流，偶爾墮入迷霧，常懷着信念前進，默然禱告，數萬個煎熬，都刺骨冷傲，愛如若受傷，告別了沒法洩露，聲線鏗鏘，不再隱讓，夜太荒涼，更自強。伴你去細數，縱險惡滿路，可跟我來共舞，總跟你同步，相扶相擁抱。好耐咧都冇見過媽咪咁唔開心。對上一次已經係我阿爸離開屋企嗰陣時，我同我自己講，我話我以後都唔可以再俾媽咪咁唔開心。但係明顯我做唔到。其實媽咪真係好錫我㗎，佢由細到大一個人湊我，真係好攰好辛苦，但係佢都冇怨過。唉，算啦，拍嘢啫嘛，有幾閒啫，唔拍咯。聽佢講，專心讀醫，所以我做咗個決定。過咗一排，我就走咗去揾舅父。喂，有位啊，幫我去入面攞嗰幾箱嘢出嚟啊！哦，知道啦。哇，咁多一箱二箱嘅你。係啊，做下運動啦咖啡加檸檬。唉，唔使啦，呢排咧瞓唔着啊。唉，係咪掛住同明明 underscore stage 4傾偈啊？係啊，而家同你傾啊，好唔好啊？仲講仲唉，講。講笑講笑。唉，我自己飲啦。你阿媽啊，哎呀，成日都打過嚟問我做乜辭咗醫院份工喎。哇！你做咩又 cut 佢線啊？佢留咗好多言喎，想唔想聽下？唉，咁又唔使啦，我屋企咧聽 live 嘅。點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冇啊。張有為小朋友係咪有心事要同叔叔講啊？哎呀，冇啊冇啊冇啊！唉，唔好講我啦，講你啦嚇。仲有咩咁多箱嘅？搬屋咩？係啊。嚇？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啦，自己都搞得掂。咁你搬喺邊啊？都係嗰啲地方㗎咁啦。再遠啲。你唔係出新界啊？再遠啲。你移民啊？都可以咁講嘅。喂啊！咁大件事你又唔同我哋講啊？咁呢啲嘢又真係好難同你阿媽講嘅嚇。啊係啊，嗱呢箱嘢我唔攞走㗎啦，你幫我俾翻你阿媽。哦。舅父啊。嗯？其實咧，我今日都有啲嘢要俾翻你㗎。咩啊？呢個咧我唔要啦。你唔中意咩？唔需要。我係問你中唔中意？我讀醫好忙㗎嘛，都冇時間。你真係中意做醫生？哇！個教授啊，佢話：哇，你見過咧，你最有天分㗎啦咁啊。咁我係問你自己中唔中意先？係乜你咁煩嘅啫？唉，我同媽咪都好中意啊。
中意就得啦，幫你抌咗佢啦。哎呀，我呢排執屋咧都發覺咧，你都好多嘢喺我度嘅喎嚇，衫褲鞋襪啊，DVD 啊。DVD 咩 DVD 啊！哇！DVD 喺你度咩？你都唔要㗎啦！唔好抌，等陣。呀！你睇嚟做咩啫？喂，唔係喎，你都抌㗎啦！呢隻咧咪以前阿媽好中意睇。我細個拍嗰啲嘢啊，點解喺呢度㗎？舅父生日，第一次行山，哇！媽咪大壽。The Artist， 喂，星光夢裏人點解喺呢度㗎？你嗰陣你阿媽咧咪話抌晒你啲 DVD 嘅，跟住我就幫你喺垃圾房執翻晒翻嚟咯。呢隻咧正嘢嚟㗎。咁有冇興趣重溫舊夢啊？要諗即係冇啦。哎呀，咁唔環保，你個人睇多次先啦。嗰陣咧，好似阿媽公幹咧打嚟你度啫，咁先可以睇呢套戲。我都係入到場先知，原來係個黑白默片嚟喎。我諗住你實悶到瞓着啦。哇，係啊，我嗰次先知咋。哇，佢冇對白嘅喎，冇顏色，但係哇，好有力量。你一出到戲院啊，仲扮個男主角喺度跳舞啊，仲係拍到可以攬住一齊死嘅電影嘅。係咪咁誇張啊？開始啦！願可盡情一點，內心不再遮掩，一生念日子怎麼數算？上天同人已怨，未敢淚流滿面，越掙扎悶苦總少不免。遊遍塵俗萬千，手中聲線，迷惘裏默霧中一再兜圈，浮沉靈魂折返，如何用力再攀到感覺錯亂，似未停斷，沒有理想，走不着方向，枯榮大半生，怎知道高峰竟可達到？茫然哪怕迷途，抬頭那瞬間已有預告。覓到理想，給生命滋養，全力去衝，天窗要打開就知道，交織過每段路，編寫細節落寞，尋找到。有慧啊，我咧都係呢排辭咗職先發覺，日日都冇嘢做喎，跟住又諗翻起，其實我係想做小丑嘅喎，但係咧又學極都學唔識，咁就放棄咗啦。其實咧，我都想講好耐嘅。我冇見過呢啲小丑咁渣㗎，拋玻璃都係拋落嚟塊面嗰度嘅。但係我又發覺咧，俾我車中嗰條友咧，佢又好開心嘅喎，跟住我又好開心嘅喎。咁變態啊你哋！係幾變態㗎，所以我發覺咧，其實我係中意見到人哋笑喎。你知唔知咧？醫院咧平時係灰色㗎，但係咧啲小朋友一笑咧就會變晒七彩顏色㗎喎。因為啊，我咧而家又要去醫院度扮小丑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拍低佢啊？張導演。
中下？有為，快啲執好間房啦！出邊好多人喺度凍咗啦，媽咪嘅咩？唔大。你行過嚟啊！我嘅媽咪，我又唔係結婚。呢個唔係結婚㗎，呢個叫狀元球啊！但佢寫住個喜字喎。係啊，好開心㗎嘛！又唔聽電話又。阿仔啊，你問下你舅父去邊度先得㗎？哦，媽咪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哦冇啊，抄翻啲嘢啫嘛。我見到你喺度畫分鏡圖喎，你喺度黐咗線啊！你唔記得應承過媽咪啲咩咩？哎呀，一個月我都係咁，我翻到屋企先同你講啊！你做咩仲唔行啊？你唔聽媽咪話？媽咪啊，我係可以出去咧斟茶俾 uncle auntie 嘅。咁就行啦，唔該。早幾日咧，我咪去咗舅父度嘅。跟住咧，佢揾咗好多我以前細個拍嗰啲嘢，記唔記得啊？原來我拍咗好多片㗎。你仲有部相機咧？係你舅父教壞你嘅。唔係關舅父事，係我自己咋。你唔記得咗應承過媽咪唔再拍嘢咩？媽咪啊，其實你知唔知而家我上堂係點㗎？Professor 講嗰啲嘢咧，我句句我都明㗎。但係我竟然發現我冇樣嘢係想知㗎喎。Infection, host defense 我一啲興趣都冇。我就坐張 lecture hall 嘅最後排咯。我每堂咧就係咁畫啊！喂，咁點樣畫會好啲咧？個構圖點樣好啲？個故事點樣講會再流暢啲咧？我夜晚啊喺屋企咧，我瞓唔着，我都係望住個天花板咋。我覺得哇，好似個電影啲熒幕咁樣，跟住就播緊我拍嗰啲戲啊！你明唔明啊，媽咪？你想拍片啊？我想去讀電影。張有為，你知唔知香港一年有幾多套電影上映啊？你又知唔知日日有幾多導演等緊人俾錢佢哋去拍戲啊？你依家同我講你有醫生唔做，走去做一個賺唔到錢嘅電影導演？但係咁樣我會開心好多㗎。做人唔係開心就得㗎。唔通我揀啲我唔中意嘅嘢做咩？做人仲要講成就，仲要講價值啊！咁開心唔係成就咩？歪你啊！你細細個，阿公阿婆就唔喺度啦，係我一個人出嚟湊大你哋兩個嘅。你舅父係我供佢去讀書嘅，你老豆又走埋啦。我做所有嘢都係為你哋好。我知，辛苦你啦，媽咪。但係咁，不如可唔可以俾我自己揀一次咧？媽咪幫你揀咗啦。哎呀，媽咪啊，其實喂我20歲㗎啦。但你唔識揀啊嘛？你以為自己真係 Christopher Nolan 啊？你係咪想好似你老豆咁啊？拋埋晒啲垃圾嘢出嚟啊！所以其實唔係唔俾讀，你只係覺得我同老豆一樣冇天分。係啊，冇天分啊！你覺得我拍嗰啲嘢全部都係垃圾？係啊，全部都垃圾啊！有為媽咪，快啲叫有為出嚟影相啦！好多 auntie uncle 等緊佢影相㗎。得啦，咁開得直未啊？得啦，收聲！張有為，而家即刻同我出去，乖乖地做翻個醫科生。呢度唔到你話事啊！呢個都唔係你話事。你作反啊！係啊，我作反啊！咁點啊？荒唐！琴日你先至話會為將來情願有翻個受劍嘅知名職銜，承諾咗會翻去專注考試，努力溫書上進，又話想去做醫生，全都變虛構。順利點解我哋就夠時
但到聽你話實際均衡，專業生活可算順路，循環冇課就可快樂嗎？或者你要清楚幸福嘅感覺。金錢能為你解決重要事情，性愛無謂去追錯誤決定。話無據定反對定獨立，建議是那叛亂串串我冷你嘅愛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你走。我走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做咩唔聽我電話？做咩無啦啦辭咗份工啊？做咩拎部爛鬼機出嚟教下我個仔啊？我同你講緊嘢啊，楊啟明，我同你講緊嘢。成日掛住睇電視，我成日同你講啊，得閒揾啲有意義嘅做下啦。喂，家姐啊，我唔係睇緊電視啊，我睇緊有為拍嘅嘢啊。真係你教壞我個仔啊！我只係叫有為幫手拍嘢啫。你辭咗份工就係去醫院扮鬼扮馬。唔係扮鬼扮馬，係扮小丑氹人開心啊！我唔理你扮咩啦，依家係你教壞我個仔，搞到佢而家話要讀電影添啊！咁其實條路佢自己揀嘅都幾好啊！你係咪想佢揾唔到食啊？喂，其實咧，佢有你呢個阿媽，唔使讀醫佢都揾到食㗎噃。咁你自己有讀醫，係你叫我去讀醫㗎。咁即係你話而家我逼你報仇咁啊？咁又唔可以咁講，即係其實我哋嗰陣冇得揀啫。即係我哋咁辛苦為乜啫？都係為咗我哋嘅下一代可以過得舒服啲，可以過佢自己想行嘅路，開心都好緊要㗎。唉，歪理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度聽埋晒啲咁嘅歪理啊！個歪理係你同我講㗎。我冇講過啲咁嘅嘢。我記得咧，嗰陣阿爸阿媽突然間走咗，咁咧我日日匿喺張床度喊啦。跟住咧有一日係聖誕節嚟㗎，我記得嗰晚你無啦啦捉咗我落去公園嗰度喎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嗰陣咧個公園咪成日有個小丑阿伯喺度扭波嘅，跟住咧你倒晒啲錢出嚟，塞晒俾個阿伯，跟住同佢講話：嗱，我唔理，我話知你變乜啊？總之你一定要令到我細佬笑。跟住我話：喂，家姐唔好搞啦，你咁樣你俾晒啲錢佢，我哋食乜嘢啊？跟住係你同我講㗎。細佬，其實開心都好緊要㗎。跟住咧，我個小丑咧就話發達啦，咁咧就變晒佢所有識嘅魔術出嚟，最後仲送咗塊薑餅俾我哋。我記得咧嗰晚咧，我哋凍到騰震，但係我哋真係笑得好開心。咁即係你話教壞你嗰個係我啊？大概啦。咁你就教壞翻我個仔啊？都可以咁講嘅。我話過你知啦，我梗係知佢中意拍嘢啦，但係佢冇天分啊嘛。佢細個拍嗰啲嘢我就知㗎啦。佢讀電影唔會開心㗎，所以我咪掉低晒佢啲嘢咯，費事佢越拍越傷心啫嘛。但係我諗冇嘢傷心得過你自己阿媽話佢拍嗰啲嘢都係垃圾。我只係想佢唔好再亂諗嘢啫。咁你對佢咁好，佢有冇多謝你啊？有冇笑啊？我咧呢排睇翻晒以前所有嘅舊相啊！你呢啲咧係我哋每一年聖誕節影嘅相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其實我哋從來都冇笑過。
我哋係幾時開始冇再笑過嘅咧？你無啦啦講呢啲嚟做咩啫？家姐，我生 cancer。你唔好亂講嘢啦！其實我想同你講好耐㗎啦，但係我又唔知點同你講。你唔好攞呢啲嘢嚟玩啦！跟住你又係咁打俾我，我又唔知聽唔聽你嘅。家姐鬧你兩句啫，你使唔使講大話呃家姐啊？家姐，我 stage 4㗎啦，好快就唔喺度㗎啦。你依家同我講，你有絕症，會死。你細細個就係咁㗎啦，成日整蠱家姐嘅。你嗰次啊實習啊話做下手術，冇得劏死個病人都有嘅。你即刻打電話同我講你要跳樓自殺啊！點知我一翻到嚟見到你拎住個蛋糕，同有為一齊唱生日歌，點啊？蛋糕咧，快啲攞出嚟切咗佢啦！家姐啊，其實我約咗個客，我走先。家姐，如果你而家走咗去咧，我真係唔知我哋有冇機會再見啊！我哋去澳洲。我想留喺度啊！今晚飛，我幫你請最好嘅醫生。我自己知自己事啊！家姐有錢啊，有錢 stage 10都醫得好㗎。我攞唔到㗎。家姐幫到你㗎，你記唔記得你細個俾人打嘅時候，家姐每次都幫你打翻佢哋㗎。你有親事，家姐一定幫到你㗎。家姐啊！回頭望去，別已字句，沒有半點的眼淚。創作是不會畏懼痛苦，也當樂趣。潮汐漲去，笑着面對，可惜我已淚沉沉睡去，無力面對，也算是曾訴過罪，壓抑的心裏不敢妄想跟你再聚，也告知我已屢屢再試，竭盡力至此，再放回落寞現實，日日夜夜似差多諷刺，盡頭來來回回次次高山低谷輪迴萬次，仍然在依蓋他沒法子。無奈是欠缺了理智，願你可分經再振翅，就算結束，拒絕臣服，這樣殘酷，只想痛哭，悲長萬曲，很想痛哭，我未想錄到。拋下一切別回眸，放手俯拾即便有，經歷多少春與秋，縱使失落不忘路。如見我碎掉以後，不是走到彼岸，是失望，是渴望，祝福你力到最好，珍惜你，永遠像無價寶。何況又說自願比天高，熱烈熱情盡付，誰又能預到？各走各旅途，在上路，確信定能做到。縱分隔兩岸，你可愛臉
從頭又看往日過去，往事過往你的好，再去找天國地圖，凝望你細數，過得更美好。係咧，家姐啊，你好似仲未答我啊！我哋幾時開始冇再笑過啊？就係我做咗醫生之後啊，就係你掛住做生意成日唔喺屋企之後啊。係啊，你做生意係好叻啊，但係你唔開心啊。不如你話我知啊，你做咩最開心啊？做你家姐，做有為阿媽，但係兩個都仲唔係做得好好啊！都係㗎。咁不如俾個機會你做翻個好家姐啊！我哋兩姐弟咧，好似好耐冇一齊睇過戲啦。不如你留低陪下我啊，好唔好啊？你睇下有為拍嘅嘢啊，其實咧都幾有進步空間嘅。咁你又叫佢拍？但係佢每次拍親嘢咧，都笑得好開心嘅。又啱嘅。哇！咁快有聖誕喎，今年得翻你同我啫。媽咪，俾啲時間我，好快冇事嘅。係喎嚇，做乜年年咧都淨係整薑餅嘅咧嚇？哦，我知啦，因為其實你淨係識整薑餅。因為你舅父啊，食親薑餅都笑得好開心嘅。媽咪，唉咁啦，今年咧一於我啊代購從軍啦嚇，我代佢食晒啦，食晒你啲薑餅啦，然後咧代佢燒埋俾你睇呀！好啊，一於咁啊。廚房仲有好多啊，加油！唉，媽咪唔好睇相簿啦，哎呀傳統啊，哎呀，同寶貝仔影張相先嚇。唉，得我哋兩個有咩好影啫？唔係我講㗎，舅父講㗎，佢話今年咧張相要特別開心㗎喎。唔影啦。唉，明嘅，我拍埋晒呢位垃圾嘢，梗係唔想同我影相啦。哎呀，媽咪唔係咁嘅意思唔緊啊！要喎，我係垃圾我知。我唔係話你係垃圾，我係話你拍嗰啲嘢有啲。媽咪，我聽得唔係好清楚，可唔可以講多次咧 Sorry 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哦，係啦，係嗰個英文啊，可唔可以大聲多少少？係跪喺度講最好。衰仔啊！玩媽咪
係嘛？肯定係你舅父教壞你啦。誒，唔關舅父事㗎。你有冇諗過你個仔我咧，本身已經係好壞嘅咧？好壞好壞。誒不過唔驚啊，而家幾壞幾廢都好咧，都可以發電㗎。誒媽咪啊，我想講咧，我喺舅父嗰啲箱度咧揾到本嘢喎。劇本嚟㗎。喂誒哇！喂編劇楊家欣原來沒法躲。男主角對住女主角，凝視着他對他説：我哎呀，愛你。哎呀，我細個係寫埋啲咁嘅嘢㗎啦。哇！媽咪你做咩寫劇本啊？哎呀，男主角凝視着女主角對他説：哎呀，夠啦夠啦！你阿公阿婆啊，以前我愛你。落翻嚟啦！你阿公阿婆啊，以前做話劇㗎。佢做話劇咁你唔講我知嘅？誒咁咧，佢哋勁唔勁㗎？即係出唔出名咁樣㗎？一般咯。咁有冇片啊？我想睇。邊有好似你咁拍片㗎？咁你有冇睇過佢哋做戲啊？梗係有咯。點啊？好唔好睇啊？嗱，我就覺得咧係啲劇本寫得唔好啫，咁所以我就寫個好啲嘅劇本俾佢哋做翻場好戲咯。即係佢哋做呢個劇本啊？哇！唔係，大媽咪啊，咁啊啱啦嚇！你咧就編劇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你負責編劇，我就負責導演。不如我哋試下咧拍舅父做小丑嘅故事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唔想拍低佢，我想擺上舞台做。點解？因為咁樣，我先至可以再次面對面咁見到你舅父，再感受到佢嘅呼吸。原來我怕處於一群人，閒來寂寞，怕得一個人，是床暗角，抱即正翻騰，能為我並不止呼喊。念念你若有意識，請降臨，與我並肩幫手擺下，怎放手，心頭又解明明我要放手將本事，有你從頭到尾同行，永卻無隨時那個我出於可以，明明我要放手將本事，怕你真知長遊，如能撐你如同生命庇佑。我會借你無懼夜雨悽麗，讓你好能遇見，迷霧裡亦願去闖，就算暮色花開，等到那日，終會有日終再見那心中復有。媽咪啊，其實咧我都真係幾掛住舅父嘅。如果我哋三個都喺度嘅話咧，唔知會點咧？我哋一定會好開心。係，一定會好開心嘅。我最想咧就係三個人咧無無聊聊咁求其揾套戲嚟睇。
知道一定可以嘅，因為只要一日仲有劇場，我哋就一定可以再次相會，係咪啊？名舅父。願可盡情一點，內心不曾遮掩，若掙扎，日子怎麼數算？上天無意願。越掙扎，悶苦總笑不完。遊遍塵俗萬千，手中星閃，迷惘裏密霧中，一再兜圈，浮沉命運之間，如何用力再攀到感覺錯亂，只能斷斷。理想找不着方向，只用大半生，怎知道高峰竟可達到？茫然哪怕迷途，抬頭那瞬間已人淚覓到理想，給生命滋養，全力去衝，天窗要打開就知道，交織過每段路，編寫細節落寞，尋找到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故事。媽咪咧喺以前就俾咗啲嘢舅父，然後舅父又將佢送咗俾我。而喺呢度，我想將啲嘢咁珍貴嘅嘢送俾你哋每一位。願可盡情一點，夢想就能飛遠。咁啊，去繼續多謝我哋一啲嘅團隊嘅人員。首先咧，想借助大家嘅掌聲，歡迎我哋嘅主創同埋我哋嘅靈魂人物，我哋作曲 Nora。係啦，另外咧今日我哋仲有一位電視嚟咗嘅 Melissa，多謝你。跟住另外仲有我哋嘅故事創作 Rebecca。係啦，另外咧仲有我哋嘅導